好多人嚟珠海都係趕車北上，呢一個網約車乘客等候休息室已經起好咗超過半年啦。但係我發現原來好多人都唔知道，而家喺呢度等車舒服好多，有條理好多啦。跟住落嚟，我帶大家慢慢睇下。之前有網友問點樣由元朗去到珠海呢？咁所以我揾咗呢啲資料同埋去影咗影片。而每一區呢都會有機場巴士 A 巴去呢個港珠澳大橋旅檢大樓站嘅。我今日就嚟咗港珠澳大橋香港關口，順便我拍俾你睇，其實好簡單嘅，一入去就係㗎喇。呢個門口入去就係先出示身份證過關出境。過咗出境閘機之後，就一路向前行，去到前面呢，先過香港海關，然之後呢就會去到賣金巴飛嘅自助售賣機。準備過海關就唔認得住。過咗海關啦，咁呢度一路向前行就會見到嗰啲賣金巴飛嘅自助售賣機啦。價錢就係65蚊港幣成人。65歲以上或者傷健人士或者12歲以下身高不足1.2米呢，就會係半價。每一位成人可以攜帶一位3歲或以下身高不足95厘米嘅小童，就係免費嘅。如果係凌晨12點至到朝頭早6點呢，佢就會稍微貴少少，就貴多5蚊港幣。我哋買完飛之後就跟住指示牌轉左就係珠海。記得每個人只可以帶一件行李，如果多過一件嘅話呢，就要買多一張成人票㗎。佢都有指引講明，唔可以超過76乘51乘32 cm 或者20公斤。出咗呢個玻璃門，沿住呢條路一路行呢，就會去到上巴士嘅位置，基本上係唔會蕩失路嘅。咁巴士呢，班次亦都好密嘅，車程大約40分鐘，記得去咗洗手間先啊。準備上巴士啦！呢個位置呢，就係落咗金巴之後，你會喺入邊出嚟嘅。咁入邊就係入境海關，然後你就會喺呢一個門口行返出嚟，一路向前望呢，就會見到呢一個拱門。其實佢哋指示都好清晰㗎，呢度都有牌指明晒要上巴士啦，或者的士啦，或者打車。咁我一般呢，都係網約車嘅。而家就去網約車嘅上車位置啦，記得喺呢個門一路直出就見到呢個拱門㗎啦。呢度有好多人流嚟搭車啦、拼車啦，或者去睇樓啦。就按自己需求啦，我就絕對唔會理佢哋嘅。沿路指示牌好清晰㗎。如果落咗車之後覺得肚餓嘅話呢，喺呢層都兩邊有好多食店嘅，或者便利店啦，同埋咖啡店都有，亦都會有洗手間，不過冇影到出嚟，但係好大隻字寫住洗手間。呢個牌寫住呢，就話網約車向下走，一般啲人都會順勢就落扶手電梯，不過我哋就唔落啦，因為呢，落扶手電梯要轉2層，咁就不如搭 lift。搭 lift 落地下停車場，一出 lift 之後呢，就轉右手邊，好似一個 U-turn 咁樣，然後呢，就一路向前行，去到尾呢度都有好多清晰指示牌，唔使驚蕩失路。網約車繼續向前行。去到尾就係㗎喇，見到網約車乘客等候休息區，大家都係喺呢度等車。網約車通常幾分鐘都會嚟得到㗎喇。有晒顯示車牌號碼，咁你就可以方便揾返自己架車。又或者如果需要等耐啲時間嘅話，
就可以喺呢度休息。入邊呢亦都有電視機熒光幕顯示架車到咗未啊，到咗邊個位，停喺邊個位置，方便你返出去揾返架車。有啲人會比較鍾意坐拼車啦，或者順風車，價錢就平啲，咁呢但係時間就耐啲，所以呢都會坐喺呢度等嘅。見到架車到咗，一般司機都會聯絡你嘅，咁就可以慢慢行返出去揾返架車上車啦。大家以後有啲咩想知都可以話俾我知，我都會盡量幫大家揾答案。